行緊路嘅時候，我就突然間諗起，我明明咧，因為我有睇過幾即係睇過好多書啦，跟住就發現有幾本咧係我之前咧我唔知啊，大概大半年前睇過同一本同一系列關於咩風水火土四元素嘅魔法書啦。但我嗰陣時純粹係覺得有啲有趣，咁我就都 OK， 即係有啲有趣，我就純粹係打開嚟，跟住係咁依揭咗幾頁咁樣，跟住就放翻上。同而家嗰種感覺係超級唔同啦，因為我而家係見到個封面啊，跟住打開佢嘅嗰個目錄，跟住佢會介紹啲咩，跟住講話成個關於水嘅、關於火嘅一啲傳說歷史咁樣，跟住我係超興奮，好想快啲去睇啦。但係嗰陣時嘅我咧我會覺得好悶咯，好多字啊，一啲公仔都冇，完全係即係睇唔落去啦，同埋係咁講嗰啲咩歷史咁樣講傳說，係完全冇興趣。但我唔知咩，我而家真係即係純粹見到個目錄咁樣講乜嘢，超感興趣啦。所以我想帶出嘅係咩咧？就係而家唔感興趣嘅嘢，其實好有可能之後嘅你係會感興趣。所以就係唔好咁容易 fix 死自己咯。完全冇諗過我竟然會對魔法感興趣，因為如果係1年前或者甚至係半年前嘅我睇關於魔法類嘅書啊、藥草嗰啲，我嘅興趣嘅 percentage 可能淨係得10%，但我而家係突然間飆升99%，係忍唔住好想即刻買書啦。我已經等唔到運過嚟啦，我要即刻去書局去買，然之後去睇去學嗰種嘅衝動咯。我覺得呢種感覺就係有啲似我之前咧出嗰個 post， 人咧頻率會隨住時間慢慢調整，又唔係話咩調高調低，純粹係佢個頻率嗰個特性咁啱 connect 同另外一個頻率共振 connect 到某個領域。即係之前嘅我頻率係同唔到呢個魔法啊、藥草有共振，即係點解我會突然間有咁大嘅衝動，好想去學？我覺得係因為我個頻率可能有少少調整啦，就同呢個魔法啊、藥草啊呢啲嘅知識有共振，所以我就令到我突然間我超感興趣去學咯。所以就係千祈唔好 set 一啲 limit 俾自己我冇可能我對呢啲嘢係冇可能會有興趣嘅，好難講。你而家對某啲東西對嗰啲嘢冇興趣，唔代表未來嘅你唔會感興趣，唔會去學咯。可能未來嘅你感興趣嘅東西係會令到你而家嘅你係好驚訝咯。我都完全想象唔到，我竟然係對魔法感興趣咯。呢個係我此刻嘅啲小感想。